各位乘客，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19線，本班車將由開往線城山，信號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s, on behalf of Kowloon Motorbus Company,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ur number 90 to Diamond Hill. For today, as your first visit with us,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各位乘客，欢迎乘坐九龙巴士公司吃葛线。本班车由开闸人开往钻石山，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祝各位旅途愉快。下一站係安達湖。下一站係安麗苑。
我
OK 啦。總之唔使你轉角啦。係唔知啊，啱啱唔知點諗喎。係想坐呢隻型號啫嘛。我咁多人嘅。咁想點？好餓嘞。嚇？紅燈老豆。唔使撳啦，咁而家。整下個頭。嚇？我阿媽應該唔到。係咩？咁算啦，我閘啊！我一定要影個車頭啊！不過我都要坐到上去總站我先喺我山嗰度行翻落嚟。梗係啦，唔會無端端喺安泰村攞咗落嚟。咁我寧願搭19翻落去啦。唔使啦，嗰度已經都有嗰度，我行翻去。咁一陣大咪等多3分鐘，我行到落去。等多30分鐘，我都行到落去啦。仲要嘥多5個幾。我有硬幣，全部1毫紙嚟嘅，你要唔要啊？硬幣啱啱可以湊到5蚊。人哋5個2喎。唔係我哋兩個少同2蚊咯。2個6加2。有人影啊！見到？你唔係大把人啦。我包到工㗎喎，係啊，我幫你睇睇啦，係咯。早知就帶個 Blue Tag 嚟啦。得唔得你個飛機？飛機咗。
唉，冇搭標梯好慘啊！你咁樣輕輕力撳中間，我啊，撳中間都係自己做嘅，有機會。學過物理嘅，撳中間就唔會。相信我學過物理嘅。咁你睇下我會唔會跌咯？你睇下我會唔會跌咯咁？咁樣反而仲穩定。不如我哋建立一個 YouTube 咯。好啊！我哋而家可以而家建立啦。我哋影完呢條先。我打算擺上去。OK。但你確定唔使？啊，算啦，我哋不如唔好用縮時，用原速啦。你縮時好似有啲恐怖。擺原速同擺縮時，兩個一齊擺。OK。下次一定要記得帶標貼啊！哇！咪俾啲觀眾多元化。哇！好多元化喎，真係。一個快到離晒大埔，一個快到離晒大埔，一個慢到離晒大埔。同埋你有冇見到一個 YouTuber 會係側面影嘅咧？好似係。真係好多元化。聽日學校請假，聽日學校請假，影68。影68。係啊，聽日學校請假。講笑。我想請假，當我哋有。我都想去影68。去影完68，跟住再影307。OK，唔係307P 會唔會有價值性啲呢307P。新光戲院。大劇場呈現。其實呢個咩嚟㗎？聖若瑟安老院，我哋 history 冇教咩？冇啊！真係安老院啊？係嘅，真係聖若瑟安老院啊！我信你啦。真係啊！你自己查下就知咯。history 冇教嘅。邊個宿舍會影1分鐘啊？1分鐘咁秒啊！起碼都影4分鐘啦，呢個車程。除非嗰啲長途車先會10幾速。
要快嘅。個倍速你影53，唔使53都係74分鐘啫。嗰個叫咩？最長嗰個 E 咩啊？唔係 E 啊？唔係 A10咩？我唔記得咗。其實我哋可以喺呢度落車。咦？19喺呢度搭㗎？唔係嗰度嘅咩？嗰度佢哋喺呢度搭唔知點解啫嘛。唔係嗰度食嗰度寫9係人嚟嘅嗰度。嚇？明明係嗰度排，點解唔知呢好多人喎！依班。係啊，成一啊！班唔記得緊，褪後咗一下小巴呢個。咁樣撳住咪得咯，使乜咁辛苦啊？我哋而家用咗33分鐘08秒啦，而家。係26分鐘喎。係我33分鐘啊。哦，因為我撳咗暫停紅綠燈嗰啲時間。真係啊，33分鐘，雖然我33秒咋。真係總站啊！係啊，唔係啊，真係咧，真係1分鐘1秒。其實咁樣都得㗎。係咯，即係咁樣咯，咁安全啲。呢度做咩啊？嚇？有我咧，得做啊！好難聽。我哋個 YouTube 個名叫咩？你諗下先啦。都冇啦，使1分鐘都冇就完啦，10個。好勁啊你！
你可以試下粵嘅咖啡盤我講俾你啊！而家喺嗰個著茶盒嘅翻嚟諗到咩名未啊？咩？諗到咩名未啊？未啊，淨係攞拖比賽。拖比賽，直接係佢嘅名嚟喎，拖比賽，拖比賽直接用你個名。拖比賽 Oliver 咯，拖比賽 two。直接用你嘅名啦，Oliver 咯。佢用拖比賽，我哋就用 Oliver 咯。咁不如我哋用Sunny Law 新呢咯， Sunny Law OK 啊，Law 同 Law 差唔多啫嘛。Olunny， Olunny 咩嚟㗎？OK 喎，其實呢個名。Oliver 加 Sunny，Olunny。喂，一係話 KMB is in Sunny。OK 呢個名好好用途其實。KMB is in Sunny。喂，行使嘅英文係咩？KMB is 行使 on Sunny。你個電話 number 有冇註冊一個 Google 帳號㗎？註冊咗 A 喎。嚇！我個電話 number 未，我仲未註冊。唔係呢個係呢個，你可以落翻先。不如你下載個 WhatsApp 啦，我唔想下載。我幫你下載啦。我唔想下載。下載啦，唔想我哋 WhatsApp 上面有個 group 㗎，下我唔載啦。想有成員 group 雖然成員 group 好嘈，係啊。我都想退出。點知冇管理員允許係退出唔到嘅。唔係啊，隨時退出你舉報就得㗎啦。試下1分鐘。我阿媽打電話嚟。嚇？我阿媽打電話嚟，而家點算？你咪聽咯。唔想聽住，而家都就嚟到咯。拒絕先拒絕。你咪用我依個做縮時咯。我拒絕咗。哼！你死啊！拒絕阿媽嘅電話。唔會死㗎，同我媽講話。佢知道我係有聽佢電話嘅就得嘅，我拒絕咗喺度，我知道佢嚟咗。哇！古洞發展啊，哦唔係岩洞。嚇死我！古洞咩呢度？古洞。岩洞。即係變咗咩？之前礦場嚟㗎嘛呢度。石礦場。咦？咩聲啊？之後就會打13、213真係有人喺度住啊！應該冇。點解無啦啦變咗21秒嘅呢個？唔知你嗰個係咪？你嗰個係咪時間嚟啊？其實。大家睇唔睇下？下一站係安排完就 next 就都出嚟就啱翻。頭先我哋係咪叮？係咪經
經過呢度。係啊，好明顯係啦，搭咗2次啦呢架車，但再搭一次啊！我啊，我就唔要攞翻。志奇，我好肚餓，我都好肚餓。你今日早餐冇食咩？食咗塊麵包。哇！下面咩嚟嘅究竟？膠漿好多。窮人發達嘅地方。唔係喎，我哋可以執去買㗎嘛。你執啊？可以賺5蚊啊！邊度買先得㗎？大佬？收紙樓入樽機，一個樽1毫紙。我唔係好想執咯。最多入50個樽，即係有5蚊。話係。喂，你早餐食咗啲咩啊？飲咗支奶啫嘛。我食咗塊麵包。我等陣要去西屋企買個三文治食。我竟然會喺地下。哦，我驚你喺我達臣嗰度冇帶嚟啫嘛。唔緊要啊。哇！19啊，唔係喎。暫停，我20C8呢架車會唔會開柴油啊？呢個電動嘅同佢一樣。柴油同電動差唔多啫。203R 夠開柴油咯。230R 唔係203R，唔係203R定230R。230R。係咯，夠開柴油咯。有啊有。電綠色嘅咩？有開柴油啊。綠色嘅噃。有柴油啊！有一次紅色柴油啊。最後一個站落車。我安泰買完咪3文治，然之後就話88 5毫紙啫嘛。A 車落去嘅。A 車都係萬能車嚟嘅。嚇？係啊，萬能車嚟嘅。唔係。A 車我哋嗰陣時都萬能車嚟嘅，轉名車都有成有。嗰邊行先啊！你嗰條片出唔出得街㗎？出得街，剪咗佢咪得咯。點得佢啊！播啲音樂啊，嗰啲咪得咯。音樂特別音樂用邊條音樂？求其啦。考上先先嚟嘅。好多日文歌㗎嘛，求其揾一首咪得咯。不如用港樂啦。我唔想啊。咩港樂啊？港樂。咩港樂啊？玻璃。OK 喎，韓 pop 玻璃。或者奪命提示嘅尾片曲咯。我唔要，我黑玻璃仲好啲。等我落車影一影個車牌。落車。这位乘客，本班车已经上了安达口，请坐2趟转乘车，多谢乘坐。話係，我冇乜點變過。喂，
如我唔我哋想影你啊！即係行啦。